高普10，閂門先，閂門先。靚嘢。海鮮全部蝦嚟嘅。呢個。有冇其他？得。哇！呢個大風啊！試試水深先。哇！嗰度有條纜喺度嘅。真係好多魚仔蝦，沙蝦都釣化你。啊？支線咩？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！哇！啲石攝都食生蝦㗎喎。好，冇晒啦。而家喺呢邊開始接人。收租啊！阿方少帶你哋去高歡。食飯時間。深州啊！咩飯啊呢個？哇！鹹魚臘味喎。正喎。靠！正喎呢個。係啊，我次次都係整埋。咩啊？咩啊？湯啊？有湯啊？翻食㗎啦嚇！嚟啊！你自己嚟。單尾啦，尾仲邊有話唔係得玩嘅？冇得玩啊！阿富仔幾條黃金仔都贏你，唔好以為你講。我上岸以後就放棄了。對吧？太大風對吧？
用練你。雞魚。頭先甩咗口其實。又係雞魚應該，係啊，話有雞魚釣啊！呢度釣蝦仁啊！呢度有啊，呢度有啊。嘿嘿，雞魚仔。終於有條雞魚仔啦！收多啲火點嚟噶嘛？生蝦啊？生蝦？啲火點食蝦人好少噶喎。越夜越多魚嘅，正常應該。等啲魚仔散咗之後得啦。唰一聲沉咗，可惜啊魚仔。咁多份谷啊份先。貴重。唔係淨係嗰條腩嘅，幾大話嘅。你而家幾深啊？可以再深啲。而家釣出啲，可以再深啲。
哇！一條咁嘅沙粒地食咁大條蝦〜